竟然係燉湯係點食㗎？係滾湯嘅先啊！滾湯攞個食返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！今集煲嘅就係平靚正、滑口鮮味、充滿膠質嘅石斑魚湯。咁要煲得好飲、湯白魚滑，仲要快手嘅話呢，就記得要留心聽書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一份食譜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你睇下起味起膠啊，唔係講笑。各位網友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 從細日菜到煮客就係我嘅態度。至今經營咗26年，如果真係冇料到，就唔會有你喺度。煮嚟煮去唔知煮乜好，更加要 follow。助你新手入廚一定冇難度，擁有20幾年打雜經驗，又唔會攞嚟威，因為煮得好先叫啱 channel。睇下咩靚魚啊！佢嗰份靚嘢冇咗啦。呢種係滾湯。呢隻係蛋梳咯。係啊，蛋梳撈啊。梳撈底嚟㗎，可以梳撈啊，即係滾神湯㗎。你要幾多啊？佢平啲攞翻嚟，我係平啲找㗎啦，成本找啊，嗰難梳嗰打隨風頭。定係你想食火點啊、牙點啊？咩啊？呢啲都釣嘅，呢啲全部都釣魚嚟，有鈎啊，艇釣。好，OK。呢隻都正喎。嚟啊！呢隻都海㗎。呢個火點嚟喎。係啊。呢嚟㗎，烏參啊！你想要火點定係呢啲啊？呢隻烏絲仔。火就火，呢隻火點啊，可以嚟㗎。啊，仲有條雜。蒸嘅咖喱啲，嚟翻你揀。我都唔知揀乜。O K 啦，好揀啦。我都冇所謂喎。咁咪要知啊！竟然係。燉湯係點食㗎？係滾湯嘅先啊！滾湯攞個石斑靚啦。有石斑溝埋落去。石斑啦，你食㗎。全部都海魚嚟嘅。好靚魚。呢嚿啊！滾湯又得，乜都得啦。不過就多嘢搞啦，保證新鮮啊，有鈎。啲艇釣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啊！嗱，咁今集咧就有幸買到一份40蚊嘅海魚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一份呢啲咧係好抵食嘅，因為呢啲第一樣嘢保證鮮味先，因為冇養魚嘅。咁啊，呢條係咩魚咧？其實個樣都話晒俾你聽咧，係特別深色啲，眼睛仔咧就炯炯有神嘅。咁呢條咧就叫烏絲斑。咁一般我哋喺屋企食咧，我多數搞咗佢，即係做晒呢啲清潔之後咧，就多數清蒸嘅，揾啲薑絲就算數，已經係超級好味。咁啊，另外呢條魚咧係咩嚟咧？佢係特別啲，佢係一條青斑仔啊。咁所以兩條魚嚟講咧，都係食鮮味滑嫩而見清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特別少少啦，做一個好清可以兩食嘅湯，同埋食翻條魚啦。咁好簡單嘅啫，但係都有少少技巧咯。嗱，咁我哋咧準備翻啲架餐，不過就唔用住嘅，又係一如既往啦。刀仔同埋我成日都話骨鉗，咁但係我哋呢兩樣嘢都唔好搞住，我哋反而係搞一個鑊先。咁點解要搞下隻鑊先咧？而家嚟講，咁用鑊煎魚有咩問題？有咩好處咧？咁其實好多時候我都會用個煎 pan 嚟做嘅，因為咧方便啊嘛，唔係人人都有隻不鏽鋼鑊或者生鐵鑊噶嘛。但係有時我哋呢啲咧已經用咗好耐嘅生鐵鑊咧，已經係有啲虧損啊、啲凹痕啊、呢啲位啊嗱。啲不鏽鋼不鏽鋼就會有呢啲嘢，所以相對起你新鑊嚟講咧，佢有損耗咧，比較容易黐鑊，特別係煎魚啊嚇。嗱，咁我哋第一件事攞翻張紙抹一抹佢，咁啊以防止咧水溝油就爆破噶啦。咁同埋咧自結鑊有個唔好處嘅，就係有機會會釋出一啲唔好嘅物質啊嘛。不鏽鋼好啲啊。嗱，我哋落翻一陣煎魚嘅份量落去。咁啊，先用翻啲紙又好，你用個鏟又好咁啊，咁啊用張呢啲吸油紙就方便啲。咁啊，將佢咧潤一潤佢先。你用新鑊同埋舊鑊都係啊，洗乾淨咗隻鑊咧，潤一潤佢先，由得佢自己凍鑊咁去吸咗啲油分。咁你一陣咧一定係好煎啲嘅，特別係咧其實佢有個朵噶。咩朵咧？呢一隻叫冰鑊，有時咧啲 sales 推介咧都係凍鑊落咗油先，由得佢受住水先，我哋先搞啲魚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不鏽鋼開鑊冇咁容易黐底嘅秘訣之一。嗱，咁啊呢啲魚咧有好多正嘢喺度嘅，呢啲正唔正啊？咪就係有啲好孱嘅嘢咯。
咁第一個步驟咁多潺嘅，咁我哋最好咧近水位咪拍埋俾大家睇咯，但係輕輕沖一沖佢，因為咧已經係俾師傅執過啦嘛啲魚，咁啊肥一肥佢啊，有個篩有咩好處咧？隔住啲鱗片冇咁容易塞啊！你睇下佢好多鱗片嘅，咁之後咧。點樣去處理佢咧？一如既往，特別係細魚，我哋唔會揾啲鹽落去揦佢咁傻嘅，所以大魚有大魚做，細魚又有細魚做咯。嗱，咁我好中意啦，逢係細魚一定用刀仔，過刀先會更加之乾淨利落。同埋你會即係乾乾淨淨冇鱗啊，順手又可以爆埋肚啊。咁啊呢啲咁嘅魚咧，新鮮魚啊小心啲。佢隨時咧，即係雖然阿師傅幫我哋跟咗啊，佢有啲時候咧，呢啲艇釣魚咧，好多時候隻鈎喺度，你自己小心啲。OK 嗱，咁呢啲就係一如既往啦。爆咗個肚爆得唔好，咪開翻大。嗱，我都會咁啊，咁你爆開翻呢度咯。即係例牌有好多新網友唔知，咪講多次啦。嗱，最安全嘅就揾條布食住佢個頭。咁啊，逢係斑咧就有呢啲刺嘅，係咪？咁啊，捉住佢個頭，咁你又安全啲。之後又係咁啦，做多次俾大家睇都唔緊要嘅。千祈唔好用把大刀，因為大刀難冇。嗱，解開咗佢，跟手就係用骨鉗個後邊，咁你啊用1000年都唔會爛。OK， 順便又介紹啲好嘢俾大家睇啊！呢啲咧又係一啲我哋專業用嘅日菜打輪器。點解我唔用佢咧？因為佢呢啲鱗太幼啊，嗱你好難刮嘅。呢啲啊打臘魚啊，非常之一流，又係用一世嘅。所以有啲人咧成日都買架撐，其實我哋主要用呢3樣嘢，基本上啲魚仔咧全部通殺㗎啦。所以話有啲咧，我哋有個俗語啊，叫流料咧就架撐多，就咁講嘅。咁基本上一把主要刀賴多一把細刀仔，咁呢啲嘢我哋攞去接檔啊，就已經夠晒做啦。最多拖多一把刺身刀啊，一把牛刀啊咁樣，咁啊夠殺噶啦。咁啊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先去爆晒肚，去晒啲鱗先。洗乾淨咗嘅魚仔，嗱，我哋洗魚咧最緊要咧就唔好話開咁大嘅水位係咁沖，啱啱好吊住就好啦。因為越沖咧條魚就越霉。你見我哋咧洗完咧都起碼都咁嘅樣啦，隻眼仔仲係眼睛碌碌嘅，咁啊裏邊都起碼都仲會咁樣有少少嘅血都冇問題嘅。咁啊最緊要夠快手，特別喺夏天咧，我哋啲自來水比較熱啊，即係暖身啲咧，越啤佢就越嚟越霉噶啦。所以呢個時候我哋要做咩咧？淨係做一樣嘢就得啦，換一換個角度先，就係要攞翻條乾爽嘅毛巾，將佢咧內外嘅水分啊，同埋包括埋嗰啲潺咧，都之前啱出咗一集都咁講過啦。大魚啊容易捽一捽佢啲潺。咁你要食得細魚咧，就預咗呢啲咁麻煩嘅工序啊，所以大家都應該要有一個感恩嘅心咧，欣賞煮俾你食嗰個魚仔。你喺街邊度基本上就冇可能會食到呢啲魚仔嘅，因為你劏一條大魚就係有限數嘅時間，但係你一次過劏幾條魚就保證你安全。咁啊特別係而家咧嗰啲咩逢係大魚2斤以上啊，又話中毒啊、雪卡毒啊咁樣，魚仔咧就食少啲。已經俾你食咗啦，因為咁所以佢個內藏嗰毒素又少啲，但係咧真係滑就一定會滑啲，但係咧功夫上邊嚟講咧真係花好多心機嘅。嗱，印乾晒水去啦，盡可能。咁你見我咧嗱呢啲布啊，一陣我睇下有冇時間拍多一集點樣去處理啲布俾大家睇。呢啲咪散咯。嗱，食得魚，無論你煎或者我一陣放湯咧，佢一定係要做多好多功夫嘅。記得欣賞你身邊肯煮俾你食嘅人。魚毛我哋就已經準備好晒啦，咁啊仲有咩可以做好少少咧？揾翻呢條布啦，乾淨啲嗰邊我哋咪用埋佢，吸住佢，由得佢繼續喺度印水，跟住咧已經好快，我哋就可以做埋啲配菜啦。今集嘅配菜呢個係咩嚟？呢一個咧都係芹，不過呢個咧就係我哋中國嘅糖芹。咁同埋咧就有薑嘅，咁由於我哋今次咧呢款湯咧食鮮味嘅滾湯啦，咁我哋淨係用呢2樣嘢足夠噶啦。咁啊，你中意加豆腐都得，不過咧豆腐我都覺得削薄咗佢嘅威力啊。嗱，咁我哋試翻啲厚些少嘅薑喎，今次咁啊4-5 mm 咁上下啦，咁啊2-3片到4片啦。中意嘅你咪拍一拍佢咯，少少鬆咁嚿薑就容易啲出味，因為我哋咧就會用一個短火嚟去做嘅，即係大概係5分鐘至10分鐘咁上下。咁我覺得咧3片都夠啦，
係啊，有薑又好食啲啊，有啲好追求嗰啲好鮮味，你咪乜都唔好落咯。跟住之後又講好多嘢，又話唉用薑又輸晒咁樣啊，真係好鬼無聊，係嘛？嗱，有機會你知我講乜嘅話，記得留言俾我聽下，睇下係咪嗰啲人我都覺得非常之咁無聊兼無謂添。嗱，咁我哋有啲糖芹啊，梗係要洗乾淨晒佢啦。咁啊後邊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啊，呢個頭位咧，即係個根嗰個位咧，個味會重啲嘅，咁未必人人中意噶嘛。咁我哋咧可以揀翻一個淺啲嘅位置，就喺個根對上中間至上邊嘅。咁你想要嫩口啲，咪用個頭啦，用個頂呢邊啦。啲葉咧，我哋全部都唔用嘅。係啊，今次咁我哋咧就攞咗啲頭莖先，最好個頭青青嫩好食啲嘅。斬頭斬尾嘅糖芹就得翻咁多，咁其實都唔係嘅，呢啲葉咧你有機會可以揼埋落去嘅，不過我就覺得咁樣就 OK 夠啦。咁啊，你自己因翻個份量啦，因為芹菜咧就唔係人都啱嘅。咁我就呢度咧，我自己中意芹菜嘅味道，同埋咧長老要降下血壓啊，呢啲芹菜非常之咁有益。咁我哋咧就用咁多，你自己怕太過濃味嘅落1/3，調一調味，因為好夾呢個魚湯嘅。嗱，咁我就咁啦，一開4咁上下啦，唔使話咁講究啦，咁多。咁我哋啲配菜做好晒咯喎，賣到咯。賣爐嘅時候，第一件事咧着翻個火先。煲到啲水咧滾晒先，之後咧我哋就開翻埋呢一個鑊，又係暖咗隻鑊。咁你會見到啲油咧先至會慢慢墜落去嘅，係咪？嗱，墜緊落去嘅。咁因為咧我哋凍鑊落油，等佢受油咧，咁樣佢啲油咧先至可以固定咗喺啲油個鑊上邊咧就受。咁如果你開咗暖咗個鑊先至落油咧，咁佢就會墜咗落去咯。所以都有少少技術嘅。暖咗隻鑊，你就會見到啲油咧好啷、好熱、好水咁樣嘅。咁你隻鑊咧就差唔多夠熱噶啦。咁我哋個火咧用翻個中火就 OK 啊，唔使話太大。但我都唔係咁夠力啊。嗱，呢啲火，咁我哋唔使話太大火嘅，係啊。咁啊小心啲你啲魚啊。咁我第一個步驟我哋要煎咗啲魚先。咁你會見到，咦冇揦過又冇上粉喎，黐唔黐底咧？嗱，咁啊一齊睇下我揦唔揦嘢。咁啊小心啲落去啦，溫柔啲。咁啊，盡可能咧用翻個中火，一落去，你見佢黐咗喺度啊！小心啲，好容易黐鑊，我都唔知得唔得，有時得，有時唔得咁啊。求其放晒啲魚落去，我哋唔好喐佢，由得佢食一食嗰啲油啊，煎下佢先。咁記住，保持個中火嘅火力。當我哋煎咗1零2分鐘咧，開始有啲水聲出嚟，因為啲魚咧開始出水啊，一路熟一路出水啊。咁我而家俾大家聽下一個噼哩啪啦個聲啦。嗱，而家開咗一個降噪效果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咧，嗱，聽佢咦嗱水拍緊嘅時候，較翻細丁咁多個火。咁我哋咧就係時候要鏟起佢噶啦。咁最緊要你個鑊咧乾乾淨淨，應該就冇問題嘅啦。嗱，咁樣咯。咁你又失望啦，啲黑粉又見唔到個瀨嘢啦。嗱，瀨咗嘢啦，終於都。咁一反咗落去咧，你又係要好靚咁樣去反翻好個面啦。咁我哋咧輕輕叫做煎個焦位就 O K 啦。咁呢度咧應該會靚啲嘅，因為我唔撲粉唔成啊嘛。嗱，咁樣，嘿，應該就冇問題嘅，都有個魚形出翻嚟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哋煎魚咧，特別係呢啲斑咧，特別膠質嘅。咁你想佢好煎啲嘅，梗係用翻個易潔鑊啦。咁你易潔鑊嚟講，又話會釋放出啲唔好物質，咁你就自己取捨啦。咁我哋咧希望咧兩邊咧都煎到咁上下黃色就 O K 嘅。咁啊都算係一半成功啦。嗱，始終我唔係易潔鑊啊，不鏽鋼鑊唔係咁容易用嘅，特別係啲千年咗。我呢隻鑊用咗10幾年。好啦，咁我哋煎埋嗰邊，咁啊大概兩邊加埋咧，即係3至4分鐘 O K， 唔使熟嘅。我哋要煎到佢兩邊有啲焦 O K 噶。咁啊，差啲唔記得咗啦！我哋反完之後咧，嗱補翻丁咁多油，嗱喺我哋反咗面咧先落去。咁啲以防啲薑咧太過焦，咁你滾多啖湯咧就會有啲啡啡地色啊，甚至乎咧會有啲焦嘅味道。咁呢個時候反咗邊，我哋先落埋落去。咁啲薑個時間咪啱翻咯，煎佢1零2分鐘，等佢索下啲味咁樣。咁啊，有啲高手中意純魚味，千祈唔好落薑，最好你就咁放水烚熟佢嚟飲啦，係嘛？又過咗1零鐘啦，咁呢度總數3、4分鐘到啦。咁呢個時候秘訣就嚟啦，有咩秘訣咧？嗱，我哋繼續 keep 住呢個火力，唔使喐啲魚噶啦。咁啊，最緊要我哋呢邊咧啲水滾，
跟住咧攞翻你個碗出嚟，真材實料啊！嗱，第一碗水，第一碗，咁啊小心水溝油啊！第二碗水，最後呢一碗第三碗水。嗱，就咁多。我哋今次咧就用5條魚煲2碗湯。咁你話哇好嘥喎，叻仔，係好嘥啊！你要飲得好鮮味嘅湯，又要夠力量，你一定要有翻咁上下份量。我哋煲嘅時間用10分鐘嚟計算，隨時咧可能你5至到7分鐘左右咧，我哋先再做其他嘢。咁我哋由得佢滾住先。咁最好咧就冚翻個蓋，因為咧啲水咧隨時會冇晒嘅。咁我哋呢個時候都係用翻一個中火，用翻頭先嘅火力就得啦。記得吸蓋啊！如果唔係啲水又冇晒啊，包你煲湯好飲同埋白。你只要 over 咗3碗水煲成2碗水呢一個比例嘅話，你呢碗湯保證你係好水嘅。OK， 一陣再見。好啦，見佢起晒泡，而家已經7分鐘噶啦。用一個中大嘅火啊，我哋滾嘅時候，如果唔係你做唔到啊。嗱，咁我哋即刻望下佢究竟係咪白唔白淨啊？一齊睇下，我未睇過啊。因為你一放氣咧，到高壓咧就做唔到嗰個熱力啊。嗱，咁嘅環境。咁我哋咧仲有3分鐘啊嘛，咁呢個時候咧就落埋啲糖芹落去，咁你啲糖芹咧先至會夠香嘅。咁啊糖芹大概滾佢1至2分鐘咧，咁就 OK。而家已經係咪好靚啊？咁我哋偷偷地俾條魚俾大家睇啊！嗱，係咪好正啊？成條魚係咪喺翻晒度啊？呢一個係選材嘅技巧，你其他魚未必做到咁完整啊！嗱，咁我哋養翻開啲糖芹，焗多佢1分鐘咁上下，1分鐘啊！咁啊，即刻嚟睇下呢一款湯。而家咧真係啱好啊！最緊要睇乜嘢嘢咧？睇下呢一款湯嗰啲糖芹啊，夠唔夠白淨，起唔起膠，條魚又完唔完整啊？咁樣啊，香到不得之了啦！咁呢個時候咧，嗱，想唔想佢更加之好味先？想嘅話咧，嗱，呢一支咧就叫味之素美頤。我之前咧拍 short 咧有影俾大家睇啊，平到笑啊！長老中意用呢隻咧就有少少味嘅，但係我哋尊重下啲老人家啊。咁如果你想天然啲嘅，就用翻我哋呢啲礦物鹽啦，咁啊落少少鹽。你有冇留意到我哋唔需要落胡椒粉啊嗰啲嘢？因為我哋食鮮味嘅魚就係唔需要呢啲咁嘅嘢。咁我哋咧即刻望一望條魚啊，咁啊有得睇，咪有得飲有得食啊！咁啊成條斑嗱，我哋咧10分鐘嘅嘢啊，啲魚咧未完全出晒味嘅，所以咁你條魚咪食得翻咯。同埋你見佢，咦，好完整喎，係嘛？有冇呃大家？咁啊，如果大家覺得冇吹過水喎，就記得俾翻個 like 啦。嗱，反而呢條斑係爭少少啊，咁可能我煎得衰啊，又或者我唔夠溫柔啊。咁你望到啲湯咧，就真係得2碗嘅啫。咁啊，實有人留言咧，正常嚟講咧，就會話，嘥火水，單2碗湯，咁你要飲好嘢就要付出代價嘅。OK， 嗱，咁啊，呢啲心機作啦，食得魚仔。OK， 嗱，咁我起埋呢啲湯俾大家睇，啱啱好2碗水嘅啫。咁啊，喜歡食譜，記得點讚支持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大家幾時連魚仔咧都食到，咁你一定係好識食嘅人啦。試過好飲，記得留言俾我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好啦，終於就嚟到最開心嘅試食環節啦！嗱，拍完啲片咧之後咧，嗱，開始起味啊！咁啊，正所謂咧，好湯唔需要多啊，2碗就剛剛好啊，仲有魚食噶嘛，所以一啲都唔會話好多網友話咩嘥火水啊，又話咁少水梗係甜，咁真係要付出嘅。嗱，咁你覺得靚唔靚啊？咁我哋啲糖芹就咁樣啦，啱啱好緊浮嘅。咁如果你熟過頭咧，你唔會綠色嘅。咁我哋咪叫掌握到個火候好，又出到啲味咯。咁啊放心，我啊覺得糖芹個味唔係好搶嘅啫，係啊少少地啊，你睇起味起膠啊，唔係講笑。咁啊記得趁熱飲啊，知唔知啊？好正又靚仔啊！咁啊記得留言啊，同埋分享俾啲朋友睇啊。咁呢條斑咧嗱，咁啊呢度我煎得唔係咁好啦，咁啊係衰咗咪認咯，唔緊要，下次咪做好啲咯。咁但係呢條烏絲真係不得了啊，幾完整啊係嘛？咁一嚟佢個魚個肉質本身天然就係食爽啊滑啊，即係爽身啲硬淨襟煮啲啊。咁你求其整第二啲魚咧做唔到啲效果咧嚇。咁啊識睇一睇呢啲咯，睇下個效果會唔會好鞋啊？你揀個食材啱嗰個做法咧就正常，點會鞋咧？香到不得了。
有機會試完話我知啱唔啱你口味。叻仔有冇呃過大家？試翻啖俾大家睇啊！哇，真係鮮味㗎，唔係自吹自擂㗎，信我啊！烏絲班係正啊！下條片再見啦，食嘢先，拜拜。